順德一口魚生三文魚拼咗順德魚生19蚊一碌，各位呢個唔係麵包嚟，呢個係鹽焗奄仔蟹啊！哇！老實講一句啦，今日專登嚟到番禺食一間非常之出名嘅新派順德菜。佢話廣州私房菜熱門榜第一喎。你好，歡迎光臨！姓余嘅兩位，多人啊！哇！你哋係咪喺香港過嚟食飯㗎？係啊，你哋自己嚟。我哋係廣州嘅。哦，本地人。哇！咁 Q 多人嘅，而家先未到12點鐘啫喎。佢呢個魚生房都幾乾淨喎。三毛望到啊，係啊，一口魚生其實係三文魚拼咗順德魚生。呢個魚係灣區認證過㗎，星通環。咩意思咧？有3大承諾，第一冇關級錯，第二冇藥殘留，第三冇抗生素。老闆有冇30歲啊？有冇40、41、42？着多少少啦。太可惜啦，因為算命佬話我係要同啲大我啱啱好10年嘅。哦，佢係一個好變態嘅菜啊！黃金醬焗呢個鮑魚，你唔係攞個榴蓮嚟焗㗎吧？樹民嘅鳳梨，切碎咗㗎啦。呢啲係咩包啊5頭大連鮮包，完全冇任何芝士㗎，唔係你哋見到嗰啲咩芝士榴蓮，佢係一個鳳梨醬嚟㗎，甜㗎嚇。好可愛啊呢個！哇！佢落咗蛋黃醬、沙律醬，佢有少少橙味嘅。我阿嫲應該會好中意食呢啲。呀，女士幫你上菜啊！你試你好魚生，順德一口魚生，我係第一次食嘅，19蚊一碌，我哋叫咗6份。有2種魚，三文魚呢個星通環，加埋大連嘅三文魚，邊度三文魚啊？挪威㗎啦。咁老實嘅，用咁好嘅料嘅，咁用心啊，好得意啊呢個！做得非常好，油靚，魚靚，跟住嗰個星空環咧，好它的甜，個三文魚你就 feel 到好香嘅油脂味，淡同濃嘅搭配永遠都係啱。然後跟住裏邊要攞少少酸薑酸橋頭，嗰個魚子鹹噶嘛，所以其實你唔需要落鹽。哦，跟住佢下邊有少少脆皮嘅，增加少少口感。而且我覺得呢個份量今日3個人，每個人2粒，其實差唔多啦。風生水起特別版啊！左邊係熟嘅象牙蚌，呢都係熟嘅，大蝦同埋三文魚生嘅。呢度所有嘅海鮮，只要你想食高起，佢都可以拼俾你。老闆係咪要講嗰啲咩咒語㗎？係。等我講啊！撈起撈起，撈到所有愛粉都發達發財，買屋又買地，所有嘅黑粉日日都冇啖好食，飲水都冇錢俾，鬼佢哋把口臭，日日喺度網度鬧人臭口閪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唔緊要，我攞個羹過嚟。太粗俗啦！佢磨啲檸檬皮落去啊，好變態。個蚌甜到阿媽都唔認得，好嫩滑。佢個海螺片太靚啦，北海嘅海螺，食個嘴啊！爽脆鮮甜，之後佢所有嘢都太新鮮啦。佢調過嘅呢個汁好香，佢好濃稠喎。佢唔係即係檸檬汁，佢係磨檸檬皮啊嘛，你唔會覺得好酸，少少嘅味調一調，太鮮啦。嗱，老細話呢個係意頭嚟㗎。如果你係開一個筷子一夾落去夾晒4種嘢，即係代表今年豐衣足食啊！夾唔中你都要俾自己夾得中啊！話俾你聽啊！鮮琵琶川貝燉肉汁，成隻琵琶咁樣笠落去啊，好香，係完全冇味精嘅嗰種感覺嘅燉湯感。做咩？你一聞就知道佢冇味精，味精聞起身有味嘅咩？我個人感覺，你好誇張啊！哇，好似啲娘娘飲湯啊你！琵琶就一定會有少少酸味，係非常之合情合理，好香嘅，就係湯有啲鹹嘅。嗱，我哋呢一隻咧就係成間店最出名嘅雞，亦都係佢哋成間店唯一一隻雞，桂花雞。一打開就係成陣桂花蜜糖嘅味道。呢隻陽光雞咧，以椰糠為主飼料，即係食椰子大咁咯，等於係啦，好大咁雞油喺嗰度啊！望唔望到啊？雞起釘㗎。養得子夠味精。啊！我都係咁㗎。隻雞已經飛晒釘㗎啦，所以個皮一定係非常之好食。隻雞非常之嫩，最緊要就係個桂花味非常突出。佢應該唔止係落咗桂花咁簡單，佢個底料一定有落桂花嘅東西落去，骨細肉嫩啊嗱！雞項嚟嗰啲，我一定係中意食雞項，但係醃雞我都中意食，畢竟我同佢熟啲啊嘛。各位呢個唔係麵包嚟，呢個係鹽焗奄仔蟹啊！嚇，即係咁出面唔食得㗎？鹽嗰個係生奄仔蟹。OK，咁全部都海鮮喎，老闆。係啊，女仔就唔怕尿身高嘅。哦，熱辣辣㗎呢個，佢咧就話咧，每一個嚟呢度食嘅，即係啲老闆啊都好中意一烤就話咩一錘定江山咁，我要一錘定死咗我呢一個喺廣州不男不女界嘅寶藏，我唔俾再有一個更加不男不女嘅人出現嚟搶我位置。哇，好可愛啊！呢個裏邊係揀㗎，好香啊！佢呢度係攞塊檸檬葉包住㗎，嗰啲膏味飛出嚟啦！哇，流晒油啦！不時不食呢個時候奄仔蟹，過高嘅時候。邊度奄仔蟹話？九門。哇！哇，頂晒高啊！望唔望到啊？奄仔蟹又定處女蟹啊？哦，即係奄仔蟹就係雞裏面嘅雞項。
完全唔需要講咩，係流沙嘅，太甜啦。哇！太好食啦！哇！呢、個糕真係一糕值千金，主要係佢鹽焗嗰間檸檬葉係有飄咗少少檸檬香。佢鹽焗嗰個作用起到出嚟。鹽嗰個作用，你以為佢好鹹啊嘛，係一啲都唔鹹。但係你呢隻蟹就非常夠味，你就覺得呢隻蟹自己本來佢就有呢種鹹度咯，本質嘅味道。我話俾你聽佢，但係佢提講一句好直接㗎啦，你睇我呢片，學唔學到知識啊？佢入咗你個腦裏邊，你個外貌係唔會改變㗎嘛，但係你就知道佢內在就係改變咗。啊！但係我覺得仲喺你身上嚟做比較，係我覺得唔係好啱咯。我覺得呢啲先叫做新派順德菜咯，成餐飯食到度真係站不住口，唯獨是真係要彈啫，係睇你死人湯啊！佢鹹啊，浪費我心機，浪費我時間。咁你都唔可以話人死湯，人哋10年陳皮熬㗎。我就係咁野蠻㗎啦，之前又叫我野蠻公主，又話好可愛。